OK 啊，OK OK。啱唔掂啊？可以有俾佢入幾分？唔好喊啦，洗個面再嚟講啊！係好喎，好喎靚啊，打啱好多，唔係好穩定嘅呢個都。係啊，好穩定啊！等我兩邊拆就得，射得，有啲失望。哇！你掹我，哇好驚啊！唔使驚咯，唔會掉你嘅。唔係你唔記得做咩？唔掹你先出嚟㗎嘛。係咯，好驚啊！呢個受下啦，佢。哇！佢自己好。係應該轉下嘅。試下玩咯。簡單嘅。喂，仲係咁啊！又 A 啊喎！我都話唔係流流交嚟㗎。換波，換波冇。你要換嘅係流流啊！唔係波啊！你睇我哋有流流，幾容易。流流啲硬解，當我哋攞唔到分嘅時候，有機。正面都出。唉。哇！攞到啦！阿女出啦，咁都唔係你出，拎住個波行出界喎。一係你就嗌唔好。冇啦，資料偷㗎啦，插咗假底啊！插底。我要扮偏阿偏嗰度。其實啊，英雄都班實晒。係啊，好穩定啊上啊！咪一個咁手長嘅跟到都黐線，好勁。我真係全部係打。唉，廢嘅，哎呀！冇人得啦，個望住我，三下傳唔到嘢，即刻行出嚟啦，跟住。哇！得唔得㗎？重重複複嘅，呢個位好晒嘅。阿舐又唔去試下嗰個位。哇！哎呀！聽，好嘅。哇！想贏蚊佢啊！啱啊！嗰日我哋睇片啊，係要揼一揼下體先得㗎。對住佢塊頭巾。有啊，睇下。好啊！呢啲啊，呢啲。得咗啦，我掂啦，阿媽。呢場打得跑好多，已經突破係啊！我哋都話突破6分，好快突破6分。係跟住之後 A 入波。6分 A 輪攞2分，2個助攻。好。屎啊喂！我同一個位啊！你話？偷到雞啦！哎呀！你話個位好靚啊！哇！你唔可以咁樣俾佢蝦鳩你㗎啦！
喎，冇錯。計啊，冇計，又流流又剩啦。而家叫佢跪喺度。我好快嘅，好快佢我自己射完都跪喺度，你見我。開圍波。 OK 嘅，歪雲射 OK。我乜翻？嚟啊！呢個你哋有咩？哦，大橋腰。大橋哦，歐手。但係歐手唔嚟。佢冇叫㗎，我哋自己自發性過嚟㗎嘛，你睇下。我識佢嗰陣時，佢話已經係減咗磅咗。係嘛？佢即係以點講？以依家呢個年紀就係差唔多正常。但係佢以前係聽佢啲即係我都係打波先。睇嘅。大家即係佢 keep 咗 fit。話聽聞啦，佢中學嗰陣勁潮啦。咁啊，係我哋。哇！好靚啊！好靚啊！佢哋呢個組合打得幾長嘅。係啊，我哋咁樣互打互打。但係佢哋同一隊，佢哋冇猜啫喎。直頭冇猜。係咯，直頭冇猜。我哋都係扮猜。扮猜。得啦。Good pass。佢都係要交翻俾劉。堅持，搞咁多嘢嘅交俾劉劉。都係啊，一樣。哇！喂，咁深咩？唔笑啊！加油啊！加油！前面冇得咁樣。就攞。哇！咪啦，到咗劉劉嘅劉劉隊。我以為劉劉話我幾好啊，我自己幾好啊，冇我贏到，好槍軍嚟。我要真係將軍喺度搏。係真係。你搏佢咪得咯？我呢場搏咯，呢場搏咯。得啦。但係呢啲你要睇啊！笠到大啲聲大會。嗰啲咩黑畫面，射得聲大。話報歌。咩內部員工？好波。應該自己打咧。西王嗰啲咧。哎呀，見到佢就開胃啊！我咪諗住咯，我打下飯都等埋啦。邊人唔食飯嘅？過嚟，好快過。我以為阿軒嚟嘅屌。佢話冇啊，因為入廁格。你又入，但係又唔中意入廁格，唔使入兩次喎。應該喎。開邊，我都係同我啱啊！我買米。好嘛，睇先，再。有我補。好嘅。哦，甜啊！哇！哎呀，點手指啊！哎呀，大鑊！天仔打你啊！波都掂唔到啊，係。唔通真係要換劉劉？機會嚟啦！劉劉。機會嚟啊！但係落後太多真係唔好換啦。天仔
打到去，走嗰啲嚟，18級，打你啊！走得啦！快籃板啦喂！死咯！得啦。入邊。睇先。喂！自己。大佬反應哇，靚波！哎呀！你威風啦！多。哦！副角度。擋咗！有。點解你？哎呀，入啦你！嚟兩隻咗我。好晒㗎嘛！冇foul影響唔到佢啊！睇，我要。靚波啊！轉翻。好難入啊！好難入啊！射咗球咯！試多次啦！唔係試呢啲啊！唔係攞咗咁啊！睇到，記咗。收油。我俾人夾住咗啊！又失誤啦！哎呀！靚啊！哎呀！變態啊！我都諗到我上唔上啊已經。你上就啱㗎啦。C9係嘛？好上咯！我唔信佢有諗過。係咯。射得。哦！好掙扎喎，劉劉。佢哋啱啱過10分，有難度咁喎。唔係嘛？啱啱過10分咋？你睇下，啱啱到翻啫。係啊。頭先我斟水嗰陣，我聽到嗰度有啲絕望啊！廁所咪冇廁紙啊！你有冇笑啊？係啊，嗰條友揸住嗰包好細嘅紙巾，你用咗呢包先啦。唔係佢個廁紙好似係放咗喺出邊㗎嘛？金刀嚟嘅，佢啲係啊，喺出邊㗎嘛？即係首先佢係要叮住嚿嘢，跟住出去。8項都係嗰啲嚟㗎。咁都好過冇啊！我幫28。冇係絕望好多。好炒！冇流流真係唔掂啊！射得，分射。好炒！ 28啦！射佢啦！